17題，咁佢就話咧 ABCD 係個 square 正方形 ，M 係 midpoint，E 係上邊咧就3:1嘅。咁如果你當佢係3同埋當佢係1嘅話咧，咁即係成個正方形係4啦。咁由於 M 係 midpoint，所以下邊就2同2啦。OK， 繼續啦。當然啦，我哋當佢係4啫，可能佢40㗎嘛。OK， 所以咧，如果即係你 long query 就用翻3K 1K 嗰啲就最穩陣嘅。OK， 咁我哋再睇下先。佢就話 F 咧 EF 係會平衡 AM 嘅。OK，EF 平衡 AM 其實即係想同我哋講咩咧？其實即係想同我哋講呢個咧係一個平衡四邊形嚟嘅喎。你 sense 唔 sense 到啊？因為 AE 一定平衡於 MF 㗎啦本身。咁再加埋呢個 EF 平衡 AM， 即係平衡四邊形，即係上邊係3咧，下邊都係3喎，所以呢橛係1嚟嘅喎。OK， 繼續再睇咯喎，題目同你講話 BMH 嘅面積係4，問我哋 AEGH 嘅面積。咁呢啲題目我會點樣做呢？我就會最緊要呢寫得翻個比例啊。咩比例呢？即係中間呢個位 H 同埋呢個 G。分別係幾高嚟嘅 ？G 佢有冇講明係幾高呢？ G 佢冇講明係幾高㗎。OK， 佢就係話咧 CD 同 EF 係相交於 G 嘅啫。OK， 咁你記住啊，成個 AB 嘅高度係4嚟嘅。咁但係呢個4點樣拆翻開個高嘅比例呢？就係我哋呢一題嘅重點啦。底嗰啲我哋寫晒出嚟㗎啦。OK， 首先我揾咗 G 點先，因為 G 係 CD 同埋 EF 相交出嚟呢。你攞 CD 同埋 EF， 你就會見到個 similar triangle 㗎啦。其實今次佢直情唔係 similar， 直情 congruent 添㗎。OK， 即係總之佢哋係1:1嘅 similar triangle 啦，底比1:1，高比都係1:1。咁所以如果話成橛係4呢，其實 G 就會係佢哋嘅 midpoint， 所以呢度同埋下邊成橛就會係2同2嘅關係嚟嘅。OK， 繼續。揾完 G 咯喎，就揾翻 H 究竟係幾多樓高啦。咁我哋又要揾 similar triangle， 不過今次個 similar 咧有啲特別，因為佢冇漏斗嘅形狀嘅，反而佢會係呢一種大包細嘅形狀。因為題目講明 HM 係平衡 GF 㗎嘛。OK， 底比係2比嗱呢條高難度㗎，2比2加2加1係5，即係講緊咧高比呢橛比成橛都係2比5。OK， 咁究竟呢橛高係幾多呢？嗱，我哋當 X 啦 ，X 除成個 GC 就係2，X 除2就係2比5，你就會解到 X 呢係等於0.8㗎啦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，上邊呢一橛呢就係1.2啦。OK， 即係我哋如果而家當個正方形邊長係4呢，其實你就揾得晒呢所有打橫嘅長度啦，呢啲啦，同埋仲有就係所有打直嘅高度。即係呢3個位置 ，OK， 咁其實我哋就去到最尾可以進攻面積㗎啦。題目而家同我哋講話呢，呢個嘅面積係4嘅，咁我哋計一計先。根據我哋嗰個圖呢 BHM 嘅面積呢，就係底乘高除2係0.8嚟嘅。換句話嚟講，即係咩意思呢？同佢個4呢係差咗5倍嘅。所以你陣間用我哋嗰個圖計完 AEGH 嘅面積之後呢，你要乘翻5先係真正嘅答案嚟嘅。點解你要計佢 BHM 嘅面積呢？唔係俾咗你咩？就係想睇下差咗幾多倍。OK， 永遠我哋寫完底比，用 similar 睇完高比，然之後就一定係真係去直接計面積，揾下個面積嘅比例係差咗幾多。OK， 繼續㗎咯喎，跟住再睇㗎咯喎，我哋要計 AEGH 嘅面積。點樣計呢個 AEGH 嘅圖形呢？咁啊，一定要減㗎啦。咁啊，其中一個方法啦，有啲複雜啊呢一個。其中一個方法呢，就係攞上邊成個大嘅梯形，我用紅色螢光筆油啦。呢個大嘅梯形，然之後減翻左右2忽，減翻呢忽，再減翻呢忽，咁就會計到㗎啦。可能有其他方法嘅，咁啊，你做到就得㗎啦。OK。咁大梯形就係上底加下底乘翻高除2，減翻左邊呢個三角形先。呢個三角形係4乘呢個三角形點計呢？哇！呢個三角形都複雜嘅喎。呢個三角形呢，如果要計嘅話呢，其實我可能要呢攞翻呢個，sorry， 呢個三角形如果我要計呢，我可能要攞翻呢個 ABM，
4×2除2去減翻底嗰忽2×0.8除2喎。OK， 括住佢啊。OK， 再減埋右邊嗰個細細啲嘅三角形，呢個就易計啦。2×1除2。OK， 咁你就會計到咧，呢度係計緊 AEGH。撳一撳機小心啲啊！呢題都複雜嘅。OK， 就會計到係7.8啦。點解答案冇7.8嘅？記住你要放大5倍㗎嘛，所以你要將呢個7.8乘5等於39先會係咧真正嘅答案。所以答案係 C。高難度嘅題目啊，往年永遠都有一題喺呢啲位㗎啦，永遠都係高難度㗎啦。你試下睇熟呢個方法啊，希望你有能力處理得到，加油！